相信啊，撳得入嚟睇呢條片嘅你咧，應該都對呢個穩定器有啲興趣噶啦。咁可能啊，你會好好奇啦，究竟啊有穩定器同埋冇穩定器，究竟係咪真係有咁大嘅分別呢？又或者可能你會驚緊啊，呢個穩定器會唔會好大嚿、好重？再或者啊，可能你本身咧都已經有留意開呢兩個嘅智雲嘅穩定器噶啦。咁但係可能你唔係好清楚，究竟呢兩個穩定器嘅分別係喺邊一度呢？咁無論啊，你係有以上嘅任何一個問題都好啦，相信你只要睇我今日嘅呢條片咧，你就會完全清楚明白晒噶啦。Hello， 大家好，翻到嚟 channel， 我一個熱愛科技嘅魔術師 Mac， 咁喺出嚟無贊分享呢個最新嘅科技產科技同埋當上魔術面、魔術面上裝嗰啲記住仲有70鐘，唔係夠鐘得啦，我俾3秒鐘你 ，3、2、1。OK， 咁喺我哋正式開始之前啊，等我先利申翻一下先。今次嘅呢條片嘅兩個 Rebuild 3S 啦，同埋 Rebuild 3E 咧，都係由智雲去 sponsor 我嘅。咁但係啊，我係冇收到任何嘅錢嘅。咁所以呢條片嘅所有嘅內容啦，都係我自己嘅個人使用體驗，所以大家係可以絕對放心咁樣繼續睇埋落去啦。咁而啊，如果你係糾結緊啊，唔知道自己應該要買呢個智雲嘅 Rebuild 3S 啊，定係一個 Rebuild 3E 嘅話咧，你淨係想一個好簡單、好快嘅答案嘅話咧，咁我可以好簡單咁答咗你先。如果你只係自己一個人嘅 One Man Band 嘅個人團隊啦，淨係想用嚟啊，例如去旅行嘅時候拍片，又或者自己平時玩下嘅話咧，咁你直接買一個嘅 Rebuild 3E 咧，就一定冇錯噶啦。咁而如果啊，你想詳細啲去了解一下，究竟佢哋兩者之間係有啲咩嘅分別嘅話呢，咁你就一定要繼續睇埋落去啦。咁可能啊，好多人咧都會諗啊，究竟自己係咪真係需要一個嘅穩定器呢？咁我喺呢度啊，好簡單咁樣俾兩條嘅片啦，俾大家去睇下。咁一條啊係淨係用手持啦，去一路行一路拍嘅片嚟嘅。咁而另一條啦就係用咗穩定器之後嘅效果嚟嘅。咁相信啊，大家都可以睇得出咧，用咗穩定器之後嘅效果係會好好多嘅。咁或者啊，如果你真係覺得唔咁明顯嘅話咧，咁我哋再嚟睇下，如果係跑步嘅情況之下啦，佢哋兩者之間會有幾大嘅分別啦。相信啊，大家而家就可以好明顯咁睇得出啊，有穩定器同埋冇穩定器啊之間嘅差別啦。咁所以如果啊你覺得自己係有呢一類型嘅拍片情況嘅需要嘅話咧，咁你就絕對會需要用到一個嘅穩定器啦。咁而講到呢個穩定器啊，相信咧第一個最令人卻步嘅一個因素啊，就係佢嘅體積大小啦，同埋佢嘅重量啦。咁所以啊，對於如果係非工作用途嘅用家嚟講咧，我覺得啊呢一個嘅 Rebuild 3S 啦，同埋一個 Rebuild 3E 咧，都係屬於啊偏細啦、偏輕巧嘅一種嚟嘅。咁佢哋嘅收納嘅形態啊，大約就係一張A4 紙嘅 size 咁上下嘅啫。咁例如啊，如果啦要放翻落我自己嗰個Peak Design 嘅 Everyday Backpack 裏邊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而佢哋嘅重量咧，大約都只係 around 1kg 嘅左右。咁所以啊，就算你真係啊要帶埋去旅行拍攝嘅話咧，都唔會話加重咗好多嘅負擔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啊，佢哋呢一個嘅體積重量啊，對於一個愛好者嚟講咧，都應該係完全可以接受到嘅。咁佢哋啊，成個嘅外觀啊，大致上咧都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噶啦。咁呢個嘅 Rebuild 3S 啦，整體都係會以黑色為主啦。咁呢個嘅 Rebuild 3E 啊，就會係黑色同埋灰色兩者去做配搭嘅。咁佢哋啊都有一個0.96寸嘅顯示螢幕啦。咁而且佢哋嘅操控搖桿啊，都係設計咗喺左邊嘅。咁所以啊，如果你係右優使用嘅話咧，使用上嚟就會比較順手啦。咁不過佢嘅缺點就係啊，如果你係左右嘅話咧，可能就真係唔係好啱用啦。咁呢一個就有好有唔好啦。OK。咁而喺呢個嘅熒幕後面啊，都有翻一個自定義功能嘅按鍵啦，同埋一個自定義嘅滾輪俾你去設定翻去控制，例如呢個嘅快門啦、光圈啊、ISO 啊，又或者係其他，例如係穩定器嘅旋轉方向等等。咁而其他嘅例如嗰啲全景拍攝啊、延時拍攝啊、盜夢空間嘅拍攝啊、藍牙快門等等呢啲基本嘅功能咧，佢哋兩個都係同時有晒噶啦。咁而喺呢個嘅承重方面啊，智雲佢哋咧官方就冇一個好明確嘅數值嘅數據俾我哋嘅，咁但係佢有翻一個啦適配嘅相機鏡頭組合嘅表格，可以俾大家去查詢翻嘅。咁而以我自己為例啦，我自己用翻我手上嘅 Sony A7 Mark IV 啦，加上我嗰支嘅騰龍2875，就算係擰到盡啊，去到75mm 嘅長焦端咧，都係可以調平到，可以用到係冇問題嘅。咁甚至乎啊，就算你係用 Sony 嘅2470嘅 G Master 嗰支鏡啦，都好，佢都係可以完全 handle 到，係冇問題嘅。OK。
咁而講到話智雲嘅穩定器咧，就一定要提到佢哋最出名嘅呢個提壺設計啦。咁今次呢兩個嘅 Vivid Free S 啦同埋 Free E 啦，都係可以用到智雲最新嘅2.5代提壺同埋呢個碗托設計嘅。咁我想講如果你係要長時間去使用，又或者係經常會用到呢個低角度嘅拍攝啦，又或者你嘅相機鏡頭組合真係比較重嘅話咧，咁呢一個嘅提壺同埋一個碗托咧，就真係可以好明顯好有效咁樣幫你分擔到好大一部分嘅重量壓力嘅。咁尤其係而家呢個2.5代嗰個版本啦，佢加入咗一個新嘅微調旋鈕，可以俾你去微調佢哋嗰個嘅角度啦、方向啦同埋一個長度嘅。咁所以無論你自己嘅個人手勢習慣係點樣都好啦，你都可以調節到你自己最舒服嘅一個位置角度嘅。咁但係當然如果你係例如去旅行去用嘅時候啦，常以輕便為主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唔帶呢個嘅提壺同埋個碗托，用少少嘅使用舒適度啦，去換取翻一個更加輕量化嘅攜帶重量咧，其實係更加之值得嘅。咁同埋關於呢個嘅 Vivid Free S 同埋個 Vivid Free E 咧，仲有一點我係自己好中意嘅，咁就係佢哋都有呢個原生嘅豎拍模式啊。咁你係完全唔需要再去加裝任何嘅配件咧，就可以直接做到呢個嘅豎拍嘅效果噶啦。咁因為其他有啲嘅品牌啦，都可以做到豎拍嘅效果嘅。咁但係有時候你會需要去額外買一啲嘅配件，又或者當你要轉做豎拍嘅時候啦，你要拆裝一大輪咧，先至可以搞掂嘅。咁但係呢個嘅 Vivid Free S 同埋 Free E 啦，佢轉做豎拍模式嘅方法咧，應該係我見過最快最方便嘅一種噶啦。基本上只要大約 around 1分鐘左右啦，就可以搞掂噶啦。咁所以對於如果你係好中意拍嗰啲 reels或者好中意拍 shorts 嘅大家咧，就真係好方便呢個原生豎拍模式。咁而講咗咁多唔同嘅功能特點究竟呢個嘅 Vivid Free S 同埋 Free E 佢哋之間係有啲咩分別嘅咧？咁首先第一個最直觀、最明顯嘅咧，就係呢個嘅 Vivid Free S係用咗一個嘅睇落去更加專業嘅全黑色嘅設計啦。咁呢個嘅 Vivid Free E 啦，就會係一個黑灰色嘅撞色設計嘅。咁第二個就係呢個嘅 Vivid Free S 啦，佢會多咗一個最高可以去到1000 lux 啦，色溫係由2200至到5600K 嘅補光燈啦。咁雖然講真，呢類型嘅補光燈咧，打出嚟嘅光一定就係會比較硬噶啦。咁但係有時如果你真係拍片嘅地方啦，真係太暗，有呢個嘅補光燈喺度嘅咧，都真係起碼可以俾你去拍到先。咁所以都係一樣有好過冇嘢嚟嘅，我覺得。咁而最後嘅一個分別咧，就係呢個 Vivid Free S 會多咗一個可以用嚟連接無線圖傳嘅接口啦。咁呢一個嘅功能如果係對於單兵作戰嘅愛好者嚟講咧，其實個作用應該就不大嘅。咁但係如果對於一啲專業嘅影像工作者嚟講咧，就真係非常之重要啦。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呢兩個穩定器應該點揀嘅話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問自己一個嘅問題，你覺得自己會唔會有機會用到佢呢個嘅補光燈或者呢個嘅無線圖傳功能？如果答案係唔會，或者你自己都唔係好肯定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你直接買呢個嘅 Vivid Free E 咧，就應該完全夠晒你去用噶啦。除非你同我一樣都係特別中意黑色就除外啦。OK。好，咁呢兩個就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嚟自智雲嘅穩定器，呢個 Vivid Free S 啦，同埋呢個 Vivid Free E 啦。咁唔知大家又覺得呢兩個穩定器點樣呢？又或者啱唔啱你哋去使用呢？咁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啦，或者有啲咩想法嘅話呢，都可以喺下邊咧 comment 同我講翻嘅。咁如果我可以解答到大家嘅話呢，我都會盡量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咁等，係你走之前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呢條片係對你有所幫助，可能你學多咗少少嘢嘅話咧，都希望你可以幫我 like 咗條片，同埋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支持一下嘅。OK，咁我就係一個熱愛科技嘅魔術師 Matt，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